咁啊，點解會開今晚呢個直播咁突然咧？咁首先就係好耐都冇直播啦，就係咯，好似好忙啊！呢一生人年頭咁啊，即係過完年之後就諗住休息下冇幾耐嚇，即係停止唔好進食，停止唔好出去周圍食嘢。但係咧嗰頭又話要返香港去日本咁我哋又咁啊出咗啲片，就發現咧，喂，有好多人其實都問我就話，喂，點解你啲皮膚咁好嘅咁？其實唔係第一次有人咁樣問，即係周不時都會有人咁樣問，咁我答得嘅就答啦。咁但係好似從來都冇話好正經或者係真係好交代咁，即係皮膚係咩一回事咧？喺我 case 反正我唔知，冇人話你嗰啲皮膚喎，冇人話過佢好喎啲皮膚，你哋快啲讚下佢啦！如果唔係，佢唔講嘢噶啦。咁啊，皮膚呢家嘢咧就，其實咁講啦，不如由細到大咧，我都知道咧，自己皮膚係比較好嘅。咁第一件事最關重要咧，唔係因為我搽咗好多好嘅產品，婆婆外婆家嘅基因係比較好嘅。咁然後我知道咧，我嘅細佬啦，大家嘅皮膚都係好嘅。咁好到係咩地步咧？就係咧，我細佬咧又冇乜鬚嘅，好滑嘅佢啲皮膚光光淨淨咁樣，即係冇咩好講啦。男仔之家咁靚係咪？咁保養咧，我其實就做得好少嘅啫。咁可能咧就託賴係媽媽同埋婆婆嗰邊嘅屋企人嘅基因，導致到咧我係唔 care 乜滯，都有唔錯嘅皮膚品嘅係啦嘅 quality。大聲啲啊你！係啊，點啊？有咩？有人話你你 lucky 啊，跟住就有人話點解林志穎看起來像17歲 DNA？ 嗱，林志穎我唔知點解嚇。咁你嘅 DNA 佢係有錢，我冇嘅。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好多人因為問我，佢話哇，你啲皮膚咁好咧，你有咩產品用啊？或者係，咦，你平時點樣護理啊？咁樣喎。其實我係好想同大家講咧，係沒有，因為我係好懶，唔好用咁多外界嘅護膚品。其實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自己對化妝品、護膚品咧就唔係好多研究，因為我個問題係我唔係好用啊。咁其實我係想表達嘅咧就係咧，好多嘢咧係你要喺個身體裏面，喺呢個健康裏面咧，你要做得好，你嘅皮膚先至散發到一個健康嘅皮膚啊。咁啊嗱，我舉例啦嚇，即係人個 case 係唔一樣，人嗰個健康狀況都唔一樣啦。咁我就攞自己嚟講咧，就係我個人咧，即係除咗婆婆同媽媽俾咗好嘅基因我之後，呢個我冇得改啦嚇。咁但係咧，我平時咧就係好少去搽任何嘅護膚品，我好少。大家睇我嘅影片咧，其實全部都係素顏上面嘅。我哋兩個稱唔上什麼美女啊，化妝就更加。其實我唔識化妝。冇啊，沒有，係啦，冇嘅。咁我哋係素顏上面，平時我哋返工做人都唔會話擺啲咩上面嘅。我淨係擺咩喺面部咧，就係潤膚霜，一啲保濕嘅少嘅潤膚膏，就係咁樣啦。即係啦。咁啊，我記得有個親戚啦，咁有一年咧，佢就係啦，佢都話，喂，你用咩護膚品㗎？咁我講咗咁啊，講咗俾佢聽。哇，你唔可以咁多年嚟都淨係用一種㗎喎，你試下其他啦。咁我話好啦，我淨係要啲保濕嘅就得㗎啦。因為我塊面係會甩皮嘅，冬天係會乾嘅。咁我話好啦，你保濕就得啦。咁佢話咁啦，我介紹你。咁喺 Shoppers Drug Mart 嗰度介紹咗某牌子。咁佢話呢個好啊，用過啊我。
你試下啦咁我睇下 OK moisturizer 咁我就買咗翻屋企，咁啊就隨便啦嚇，咁啊搽啲喺塊面度啦，咁啊冬天咪保濕咯，係啦，即係希望唔好爆裂嘅啫。跟住一用唔夠10分鐘啊，我覺得係有一陣嗰啲好似啲膜咁樣咧冚住我個皮，呼吸唔到啊我個皮膚。咁跟住我就唔得啦，我就洗面啦，我就唔得啦，洗走佢啦咁所以其實我係咁啫，但係我想藉此就帶出啲咩信息咧，就係可能有一啲護膚品佢其實係會阻擋咗大家嗰個皮膚本身嗰個呼吸或者係嗰個功能，但係因為大家用多咗用慣咗咧，反而咧令到佢咧即係 get used to 咗呢啲化學物啊，佢就少咗一種反應去即係應有嗰個健康咧，反而佢冇咗啊。咁所以我覺得越少用呢一啲外界嘅護膚品產品咧，其實反而係對本身你嗰個肌膚咧係會好啲嘅。嗱，純粹就係個人感受。如果你覺得哇，我用咗某一個護膚品，哇，佢真係好好啊，我太開心啦，咁你咪繼續用咯，即係都係好個人嘅。咁但係我只不過就想做出自己嘅分享咁解咯。咁我平時用乜嘢咧？如果係咁嗱。呢個唔係一個廣告啊，講明先啦。不過我咧就誤打誤撞嘅係啦。以前喺香港做嘢嗰陣時咧，我就周圍行街，咁平時都唔識得啲咩護膚品㗎啦，見面乾柴柴咁就，去下馬莎，去下呢度咁啊買啲嘢咁啊亂咁搽。後來咧誤打誤撞咧，有一天我就去咗呢個牌子係啦，大家睇到可能反轉，但係。呢個牌子應該冇人唔識㗎啦，女士們應該都識嘅，叫 Kiehl's。咁就係一個好老牌子嘅一個護膚品牌子。Again 唔係廣告，因為我由20歲開始咧，我已經搽佢啦。似唔似廣告？你再繼續咪試咯。所以有人問我冇辦法啦，我而家就公開啦嚇，就講啦，就係我搽咗呢一個 Kiehl's 嘅 moisturizer 咧。咁我搽咗之後有咩感覺咧？就係冇感覺。佢係一個我唔知啊，但係即係我睇佢個 label 咧係好多化學嘢㗎嚇，佢未必係最好㗎。咁但係因為我由後生嗰陣時已經搽到去而家啦，都真係20幾年啦。咁佢應該就冇帶俾我任何有毒物質，令到我變豬頭啦，至少。毒呢啲係慢性嘅。咁所以你話如果我係由內而生咁，但係你外部都要需要護理嘅話咧，我就冇咩介紹啦，我淨係講我搽過係呢一隻嘢嘅啫。咁當然啦，我都搽過好多其他品牌嘅膏啊、護膚霜啊嗰啲咁嘅嘢。嗱，我真係唔化妝㗎，但係護膚霜我係會搽嘅。試完之後咁at the end我都係翻嚟揾呢一隻咯。一般而言咧，就其實除咗外界嘅影響，即係譬如塗日各種嘅護膚品之外，影響係好細。但係影響比較大係咩咧？就係你進食嘅嘢，煎炸嘢、熱氣啦，仲有乜鬼肥膩嘢啦，係咪啊？食咗好多鯨啊，食到眼攤攤咁，好油膩啊嘅嘢啦，跟住好多嘢又熱底又燥咁嗰啲爆瘡。好啦，呢啲我唔識，因為可能係中醫嘅角度或者係新陳代謝嘅嘢。咁但係咧，個人嘅自己嘅體質咧，自己就比較了解嘅。我阿飯團頭先話齋，我個人食咗炸嘢咧，就都唔生瘡嘅。佢梗係唔識呢啲嘢啦，佢食乜都冇嘢嘅。即係真係冇咁嘅事發生。咁但係如果你有啦，咁咪即係嗰個食物影響你啦，係咪？咁所以嗰個食物嗰個選擇又係個人嘅對自己身體嗰個感受啊，或者係認識啊，咁就係好個人噶啦。但係食物對身體對皮膚嗰個影響咧，其實對於護膚品嗰個影響咧係仲要更加大嘅。咁我就係想咁樣講咯。咁當然啦，嗱，譬如你平時好着重嘅飲多啲水，唔好食咁多有毒嘅嘢。有毒嘅嘢即係譬如我唔知啊，嗱，中醫可能話煙酒都係㗎。煙酒啊，或者係鴨肉又話有毒，鹿肉又話燥，雞又話煲咩好多。咁個人嘅身體都唔一樣嘅話咧，就自己從食物嗰方面咧着手去食一啲啱自己健康或者啱自己皮膚嘅
健康嘅嗰類食物咯，係咪？喺呢度就一言難盡啦。咁除咗你食啱食品之外，其實仲有心情係好重要嘅。大家有冇諗過呢？哇！有啲人成日問：喂，你皮膚好好喎，點啊？咁唔通我話俾佢聽，因為我心情其實成日都好好㗎，所以我皮膚好。你估對方明唔明我講咩呢？好啦，梗係唔明啦。跟住話嚇，你講咩啊？咁但係正正呢，今日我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呢。每個人嗰個心情啊、情緒都會對自己嗰個，唔好話皮膚啊，其實對健康都好有影響㗎。如果你心情成日唔好啊，容易暴躁啊，容易焦慮啦嚇，焦慮係好緊要嘅。或者係你工作好有壓力，但係你唔識得去點樣釋放你嗰個壓力啦，咁啊嗰個壓力積聚咗喺身體裏面啦。呢一啲咧係一啲無形嘅影響嚟㗎。你話喂，我工作壓力真係好大喎，哇！我又要養家，又要活兒，又要揾食，又要返工，又要受老闆諸多理由咧，就令到自己心情唔好。咁但係我成日都強調就係你退一步去諗下，點啊？係咪有電話？又好似冇喎。哦，有冇人打緊啊？喂。OK， 咁我繼續講。咁啊，退一步你諗下，喂，其實我至唔至於要心情唔好咧？有好多嘢咧，其實都係自己選擇㗎。你自己揀，啲嘢好複雜。你自己揀，我好憂慮一件事。你自己揀，我好擔心呢樣，擔心嗰樣，擔心嗰樣，令到自己心情唔好咧。其實可能係你自己揀嘅喎。諗深一層，即係話，我係啊，我係有好多嘢啊。咁但係你可唔可以從另一個角度，或者為咗你自己嘅着想，為咗你家人嘅着想而可以調節下自己嘅情緒啊、心情啊咁。如果你做得到，可以調節自己嘅心情同情緒，令到自己做人開心啲，日日都可以笑嘅，咁可能喺呢個情況咧，對你嘅健康同皮膚大家最其實關切就係皮膚係嘛？咁咧就有好大嘅影響㗎。唔知咧。咁係啦，咁好啦，講到咧就係睡眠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可以喺睡眠當中能夠改善睡眠，咁我相信咧對皮膚嘅影響咧都係會有好處嘅，係啦。咁歡迎呢位觀眾就係啦講啦。好啦，咁講完呢個瞓覺啦，對皮膚嘅影響啦 ，actually 對健康都有好好嘅幫助啦。足夠嘅睡眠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咧就自己咧一打落床咧就唔使3秒咧就咁樣嗰啲嚟嘅。咁我以前咧試過喺朋友屋企瞓，即係玩完好多人一齊，好多 friend 一齊玩完，跟住咧佢哋就話對唔住啊，喂，今晚冇位啊，我哋啲房即係俾啲有小朋友嘅 family 啊嘛。我呢啲一個人嘅，梗係瞓冷巷啦。咁瞓冷巷，我話唔緊要，冷巷咪冷巷咯，有張席有個墊，有個枕頭，我搞掂噶啦。咁我咪瞓冷巷咯。咁瞓冷巷一瞓唔使3秒就腳一腳，一腳咧就哇啲鼻鼾大到拆天咧，跟住成屋嘅人咧都得我唔少咧。係咪有睡眠窒息㗎？嗰陣時好多年前，係啊，咁所以我係一個好容易瞓得着，冇乜顧慮，冇乜憂心，亦都好容易真係點講咧？我諗都同個心情有啲關係嘅，即係自己係自問都係一個比較開心同埋樂天嘅人，咁所以我好快瞓得着。頭腦簡單係開心啲，係低能就係一個好事嚟嘅。好啦。咁除咗喺飲食啦、護膚品同埋睡眠可以改善皮膚之外咧，我發現咧就係我自己嘅個人嘅 practice 我唔覺唔可以話係個個都可以試或者應該試，不過我係純粹分享嘅啫。就係咧頭先我講咗有個日本人發明咗肌斷食，讓肌膚去斷食。咁即係點解呢？即係話讓肌膚唔好再吸收任何外來嘅嘢，唔好再食其他護膚品啦。讓肌膚
停止。當你停一排即係如果你哇我日日都化妝，日日都搽好多護膚品，你不如試下揾一個禮拜或者揾一個悠長假期啊，咁你就可以唔好用任何嘢，你試下俾個肌膚去休息。當你試咗一排嘅時候咧，聽聞啊嚇嗱，呢個唔係我，因為我其實日日都係咁噶啦。咁聽聞咧，如果用慣好多嘢嘅人，突然間乜嘢都唔用咧，佢嗰個反應啊係非常非常之突如其來嘅好，因為嗰個皮膚咧，其實大家要明白咧，人體咧佢係會自我修復，佢好多嘢其實佢有自我修復功能咧，你唔使放咁多嘢落去咧。你唔放反而佢係會變好嘅。咁好啦，咁斷食呢一個即係我睇呢啲咁嘅 article 咧，佢就話你唔搽一排護膚品，唔好化一排妝，咁自然咧嗰啲皮膚咧個品質就會變好啦，唔再咁 flaky 啊，或者因為你冇咁多嗰啲 chemical 啊。其實講緊就算呢啲嘢幾好啊，就算我搽咗幾多年都，佢始終都係一個化學品。咁你擺咁多化學品喺個皮膚度又點會好咧？你唔好咁激動啦，搞到個腳搞到喐啦。哦，唔好意思。咁係啦，咁當你停用嘅時候咧，其實你個皮膚可能係會話緊俾你聽，哇，我好舒服啊！我從來未試過咁疏氣、咁舒服咁。可能佢就會散發一種自然嘅亮澤啊。但係頭嗰幾日有機會冇人認得你咯。唔好理，捱過佢。咁咧，跟住可能幾日後咧，你就會靚咁。即係呢啲係好多你即係大家八卦嘅就可以上網參考下啦咁。貴嘅，係咯講。我不如咁講啦，我自己除咗就係咁係咁用下護膚品之外咧，平時我點樣洗面咧？我係就咁用清水，用啲暖水洗咁樣洗，然後攞毛巾搭乾，就係咁嘅啫，就冇乜特別嘅去點樣咩？又洗面奶又乜叉咁樣。嗱，呢個係我自己啦嚇，就係咁樣。食素食 OK 啦，優雅咁老，係啊，優雅咁老呢一句非常好啊，好欣賞啊，我都想啊。素食係好㗎，不過係啲油就擔心啲，有陣時好多油炸好油膩。素食係非常好啊，因為咧令到你個身體有機會去喘息啦嚇，就即係消化嗰方面會好輕盈啦，咁同埋就唔會有咁多油脂啊、動物油啊，咁就喺身體裏面要消化要代謝，所以就可能會影響皮膚。咁但係素食嘅話就要亦都學阿范婷話齋咧，就係佢嗰個廚房，如果你出街食素食，佢用嘅油係咪好咧？哦，未必好㗎噃。咁但係如果你係喺屋企做素食，咁就 perfect 啦。有兩樣嘢係好獨特我去護膚嘅方法，咁但係呢兩樣嘢咧係好難咧，普通人係做得到嘅。咁但係我都會分享啦。咁我自己依個人咧，就係好大汗嘅，天生我就好大汗噶啦。你叫我喺條街喺香港行32度、35度咧，我行得都唔快，亦都唔需要點樣有啲咩好大嘅活動咧，我成個人咧就好似水人咁樣，好似喺海度出咗成隻水鬼咁樣嘅，大汗揼細汗濕晒。咁唔好處咪就係我好容易濕晒咯，好尷尬咯，唔舒服咧，咪濕晒嘛。咁但係那邊廂我又覺得好感恩嘅就係我嘅皮膚就係因為好大汗，佢好容易咧就將好多嘅咩都好啦，毒素啊咩都好啦，油脂啊嗰啲咁嘅嘢排晒出嚟，永冇話咧就閉塞。咁你話喂，我邊有你屋企基因咁你得天獨厚啦，你講晒啦，你靚晒啦，咁唔係咁嘅意思。我即係話排汗好咧，咁你咪試下做運動，好似飯團咁，咁佢都做好多運動。佢咧就要做譬如2個鐘運動咧先出啲汗。我咧做20分鐘咧，我就噼啪咁，我就要去沖涼嗰啲嚟㗎啦。即係排汗嘅方式有好多啦，就係做運動啦。咁做運動固然就係對身體有百利而無一害啦，少少害，即係可能會關節啊嗰啲你要小心，但係對大家嘅健康會有利多於有害啦。咁但係做運動之餘，如果你排到汗咧，其實對皮膚都係好嘅，尤其是係面部嘅汗咧，我係由頭頂開始咧就咁樣滴落嚟㗎啦，我係嗰啲人嚟嘅。
咁當你排汗排得多，其實正常人都會理解到就係你嘅汗腺啦、你嘅毛孔啦係非常之暢通。咁你排走咗 anything stuck inside 嘅話，就係好事啦。咁另一樣嘢 unique 咧就係耐唔耐咧就我會斷食。斷食係咩嚟咧？就係唔食嘢。咁咩叫唔食嘢咧？人哋話咩啊？你講乜嘢？唔食嘢咧就即係唔食嘢。哦，唔食嘢咧就即係話咧，由今日譬如禮拜二，我就決定斷食啦。咁我就唔食嘢，淨係飲水、飲黑咖啡。總之係無糖、冇卡路里、冇熱量嘅任何飲品都可以飲，茶啦、黑咖啡啦、水啦、檸檬水啦呢啲咁嘅嘢。咁當你 fasting 啊，個 term 係 fasting， 咁我會可能 fast 幾日咁樣嘅。咁唔明白斷食好處嘅朋友唔緊要，咁我喺呢度咧唔係 sell 斷食 ，OK？ 亦都唔係對人好㗎，有啲人係唔適宜。係啦，有啲人係唔適宜嘅，大家要好小心去進行呢一件事。咁但係我自己咧，咁我自己試過啦，我好多年前已經有呢個 practice 啦。咁我試過之後覺得啊，對自己嘅關節好起來喎。咁啊好啦，我唔講個關節嘅故事啦。但係當我做過呢個斷食之後咧，我就發現第一日斷食咧，其實冇，第一日係最難過嘅，因為你會覺得好凍啊，我真係好凍啊，又凍啦，天寒地凍啊，冇嘢食，好難過。咁啊過咗一日忍啦，咁啊忍到第二日，過咗第二日之後咧，即係48小時唔好食嘢。第3日咧，神奇嘅嘢就出現啦，就係突然間咧，哇，喂滑得咁交關啊，喂！係啊，佢好大聲咁樣同你講，哇，我好滑啊！咁嗰陣時係我第一次感受到，我都唔知個背後嗰個科學嘅解釋啊！我淨係知道，咦喂，滑咗好多喎咁。因為之前咧，我點都會有一啲好似啲甩皮啊、flakes 啊咁樣，點都人體都會有啲嘅。咁你新陳代謝，咁你梗係會有啲死皮㗎嘛。咁我偶然都會有啲甩皮嘅，咁所以咪搽呢啲嘢去遮蓋咯，係咪？咁但係唔係喎，喂，平時喺屋企咁你唔需要出街，咁我唔會搽，咁我有得皮膚就咁啊甩皮啦，甩皮我就唔理佢嘅。咁但係嗰排，咦斷食完之後，點解冇埋喎嗰啲嘢？跟住咧唔止塊面喎，個身都好滑喎。咁啊跟住就莫名其妙啦。咁跟住我就上網研究下啦。咁原來佢有一個科學嘅解釋嘅。咁即係嗱 ，again 我唔係去 sell 斷食呢一個 practice， 好辛苦㗎，我唔得㗎。係辛苦，唔係人人啱，同埋要好小心進行，視乎自己健康而定嚇，唔好立亂做。咁但係當我做到第3日嘅時候，咁我發現皮膚靚，所以我就尋找呢個根源點解啦。咁後來咧我就揾到有好多文章係非常多啊，就係講緊日本有一位嘅諾貝爾得獎嘅 scientist。咁咧佢就係發現咧，人體嗰個機制咧，其實你不停咁進食嘅時候咧，佢休息唔到啊！即係你嗰個消化系統又好，或者係你嘅身體機能都好，佢不停咁樣做嘢，消化有嘢食啦，食嘢，消化，哇屙屎喎，哇又有嘢食啦，咦又消化，好忙，你個機能好特別啦，就係咁做人係咪咁啊？食完又屙，完又瞓，瞓完又食咁。咁你有咩時間俾佢休息咧？就係斷食。咁當我斷食咗某一段時間之後，身體可以靜落嚟咯，終於唔使消化啦。咁佢咧就有一種機制咧，係叫做 autophagy。autophagy 呢個英文 term 就大家去自己上網尋找一下啦。咁就係呢一位得到諾貝爾獎嘅科學家咧，就揾到出嚟咧，就係當一個人斷食咗某一個時段之後，大概係16個鐘之後啦，咁人體嗰個修復嘅機能咧就開始 kick off 啦，因為佢唔需要忙於消化嘅時候咧，你嘅細胞咧就亦都可以開始 kick in， 就去自我修復啦。因為當佢忙緊其他嘅時候，佢冇時間做修復啊。咁好啦，你停止其他忙嘅生活，俾佢去休息嘅時候，佢就做到修復啦。咁佢修復咧唔單止，譬如話修復你一啲唔好嘅細胞啦，
係咪？咁但係佢連唔好嘅皮膚嘅細胞佢都一樣可以 recycle 同埋 autophagy 咁就搞掂啦。咁嗰個 at the end 我初步嘅理解下，好膚淺嘅理解，咁當然有更深入嘅理解啦。咁但係 high level 嘅理解就係咧，當你可以斷食咗，譬如3日至4日之後咧，第3日你會感覺到皮膚非常好，同埋喺第2個月之後咧，因為其實佢修復咗你嘅內部，佢咧就會由內向外咁樣咧就散發喺你嘅皮膚嘅表層，即係由底下你要等佢生翻一啲好嘅翻嚟咧，大概1-2個月嘅時間咧，咁你就會見到OK 好似換咗陣皮，即係斷食完仲要等1-2個月。有啲情況會快啲，有啲情況耐啲咯。咁我自己嘅 case 就大概3個禮拜，我塊面就會煥然一新噶啦。咁就係啦，你就會覺得好似哇，好似真係嗰4個字就係煥然一新咁樣咯。好啦，咁啊今晚就係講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嚇，拜拜。